呢度真係好唔錯喎！你點樣諗到呢個 concept 做一間咁有嶺南特色嘅酒店？長洲島就本來就有黃埔軍校啦、辛亥革命紀念館，形成咗一種民國時期嗰種風格，不如就借力放大呢個元素。設計都花咗好多心思喎，設計師本身都係有個嶺南嘅背景。係啊，我哋係揾咗一個香港嘅團隊，保留咗我哋中式嘅一啲元素同埋特色，又唔會入到去之後覺得好老啊！你睇下啲西關大屋咧，佢就係用呢種烹籠文，好傳統廣州粵文化嚟嘅。但係咧，我要自動開門，就好似傳統酒店一樣，儀式感滿滿咯，已經係好驚豔，有啲東西喎。其實設計師咧喺嗰個動線嘅引導咧做得相當好嘅，一入到嚟就見到潮汕嘅一個金漆木雕啦。我爸爸咧佢係潮汕人嚟，佢就好想保留一啲潮汕嘅元素，揾咗一個潮州木雕師傅，根據我哋嘅比例啊、尺寸嚟創作。呢個係70祝壽圖，金漆木雕係被譽為屋檐上嘅藝術，佢一直喺屋檐上面嘅，人係冇辦法去近距離欣賞佢，所以單獨拎出嚟變成一個裝飾品，而且可以近距離咁接觸。睇中國嘅古藝術啊，真係唔簡單。有冇其他又係用咗類似新嶺南建築風格咁咧？啱啱你食早餐嘅時候咧，嶺南嘅琉璃玻璃窗，陽光就會灑喺你身上，成個空間都係呢種彩色元素。呢一個空間咧係成間酒店裏邊最中意嘅。你睇佢嘅自然光影，佢個園林打造咗一個令人放鬆嘅一個氣氛。最難得咧個空間將嶺南舊式裝飾品喺一個咁 modern 嘅一個空間裏邊，一啲違和感都冇。我見到有好多藝術品，係咪都係嶺南藝術家嘅作品嚟嘅？其實我哋會去揀好多有廣東特色嘅一啲藝術家，唔希望話間酒店好死板咁用一個指示牌嚟話俾你知，哦，早餐廳喺邊，電梯間喺呢邊。我哋希望係用藝術品，就比如話好似你一 check in 咗之後呢，一回個頭就望到呢一個作品啦，你就會俾孫宏敏教授嘅那幅紅棉吸引你去嗰邊探索一下。好明顯係一個動線嘅引導啊！左右咧佢就乜都冇嘅喎，佢係透過反差，佢嘅燈光啊，佢嘅色彩啊，令到你好想係行過去。我哋當然有收一啲好出名嘅，好似林雍啊、何堅寧老師、林風熟，好似去到畫廊咁。咁我哋當時就係咁樣設計，佢可以從酒店大堂行落嚟，就啱好60幅左右右。我同我爸爸去揀每一幅喺啱好嗰個位，嗰個感覺。成家人都係中意藝術嘅，你哋兩個變咗策展人啦。係啊，幾多幅啊？其實有冇計過？冇計過，太多啦。心啊，同埋嗰個骨啊，都係走嶺南風格。仲有冇其他新嘅嘗試咧？因為我哋係真係好中意美酒美食，我就一直想幫嗰啲中國酒莊去推廣啊。哇！呢隻真係我諗配額酒嚟嘅喎，呢隻係喺度都。你知唔知而家香港都好興啲外籍人士咧飲中國葡萄酒啊？因為佢哋反而唔係帶一個有色眼光，佢覺得係真係好，因為葡萄做得好咧，酒其實好容易就做得好噶啦。只不過佢哋喺海外探索緊階段。馬修拜就喺中國係有4個嚟過我哋呢度好多次，覺得我哋呢度無論係餐嚟搭配呢個酒，定係酒嚟搭配呢個餐，都好認可。得我哋呢個場地係好合適。我見到你哋嘅餐都係好花心思嘅，即係我睇到主廚係好有心思做呢道菜。乳鴿嘅油滴落返啲新鮮花椒度咧，香氣係一路咁加濃嘅。呢個霸王花係一個好乾淨嘅環境，所以生長到。廚師話係9蒸9曬，好清甜。咁優質嘅粵菜出品，再配合啲優質嘅中國葡萄酒，加埋呢個咁嘅氣氛嘅一個場景，入到嚟呢度住咧，即係好似入咗去一間私人嘅嶺南博物館咁樣，好用心去打造一個場景。呢個真係我最欣賞。呢個就係我想做到嘅，令到每一個廣州人好自豪咁去帶佢啲外地朋友，又或者外國朋友嚟到廣州，有一個落腳點，自豪咁去展示自己嘅文化。我諗真係冇得投訴嘅，真係呢啲。多謝。